大家好，我係貓哥啊。今集我哋嘅開箱咧有少少特別，呢一部車咧其實就係大家之前瘋搶嘅一部 GT-R 嘅全碳纖嘅 R34啦，係由 Inno 64出噶啦。咁呢部車咧非常之特別，佢今次採用一個盲盒嘅抽籤啦。咁我今次咧亦都會一次過講晒呢兩款車嘅。咁仲有一樣嘢就係多謝 Edwin 師兄咧。佢上一次佢借咗部 E30俾我嗰位啦，咁佢又再借多一部黑電鍍嘅，都係 Inno 64出嘅。咁今日咧，我哋就一次過講晒呢三部車啦。亦都今次亦都係第一次冇可購買指數嘅。點解咧？因為真係乜嘢價錢都有，而且咧要買亦都唔容易啊，所以亦都唔會有噶啦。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 COS 啦。好啦，咁大家咧，點解冇咗嗰個背後故仔嘅？係啊，冇錯啊，真係揾唔到啊，因為呢一架車係真係冇出處嘅。冇辦法啦。咁我就一嚟到就同大家講下概括嘅嘢啦。咁其實咧呢一部車咧，我開頭喺度揾嘅時候，其實究竟有冇真係一部全碳纖嘅34咧？估唔到啊，真係有喎！原來現實世界有一部咁樣嘅車喎。咁咧呢位車主咧，其實叫 Jason Garcia 啦，咁其實佢本身有一部 GTT 嘅，用 GTT 去改裝一部全碳纖嘅 GT-R 啦，外觀上面咧，基本上你肉眼見到嘅所有位置咧，全部都用上碳纖啦。第二樣嘢，佢喺機器上面咧，亦都用翻嗰部 RB25嘅機器啦，揸出590匹嘅馬力啦。咁最主要係咩呢？佢之前原來都有出過一部全碳纖嘅 GT-R R33嘅，亦都係佢本人嘅。今次呢部車咧，亦都可以話非常之正啦。咁就最後啦，我哋一齊嚟睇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啦。好啦，咁呢就大家睇到啦，成架車兩部車嘅整體結構啦。外觀上面呢，其實同之前嗰部 Saturn CRS 呢，其實已經都差唔多噶啦，咁所以咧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喺右上角嘅資訊欄度咧，就可以睇翻我之前講解呢一部車，即係分享呢一部車嘅詳細資料啦。咁今集咧，我哋着重嘅牙位咧係兩架車嘅外觀方面嘅。咁其實講翻少少啦，今次呢部車咧係採用一個盲盒嘅抽籤方法啦。當中會出現呢一架青藍色嘅碳纖版本啦，咁會有一個青藍色配一個碳纖色嘅，非常之搶眼嘅。先講一講兩架車嘅塗裝呢。我而家打開咗，我發現係截然不同嘅兩款唔同嘅塗裝方法嚟嘅。我哋先從黑色嘅地方去講起先啦。好啦，我哋先睇下成部黑色嘅碳纖啦。咁其實呢，我攞起嘅之後呢，我發現兩樣嘢好得意嘅。青藍色嗰個碳纖版本呢，同黑色嘅版本呢，係兩種唔同嘅噴塗嘅方法嚟嘅。青藍色嗰個呢，係摸上去有啲凹凸質感啦，但係咧呢一個呢，係好似肌膚嗰種細膩幼滑嘅感覺嘅兩種唔同嘅感覺啦。大家就中意邊個呢？就各有各啦。我自己呢，就比較中意呢一種好似滑嘅感覺嘅。成架車呢，非常之工整，印刷方面咧，亦都冇因為佢嘅呢一種印刷咧，去令到佢個車身有任何嘅受損，喺線條上面嘅流失啦。呢度係直近冇嘅添啊，非常之靚啦。最主要一樣嘢係咩呢？最主要一樣嘢就係，點解呢？大家會望呢，可能出邊坊間有啲唔同嘅碳纖去製作嘅時候，點解冇呢一種感覺咁細膩、咁滑啊、咁突出呢？原因好簡單，因為呢。我睇翻，點解好似有啲閃閃地咁？後尾我發現原來佢每一條線咧都係有啲類似拉絲金屬嘅感覺，即係銀色線啊。佢用銀色線去表達個碳纖紋咧，令到成架車就算影相嘅時候都非常之突出嘅。咁呢一樣嘢咧，亦都係佢哋嘅細心嘅 tricky 位啦。點樣可以令到整體唔會睇到好似一嚿黑色嘅嘢，但係遠睇咧，無論有燈光或者冇燈光之下咧，亦都可以呈現到個碳纖紋嚟嘅。咁呢一樣嘢係佢嘅聰明位置啦。最後亦都講啦，咁佢哋車頭部分亦都係暫時我見過最完美嘅一個車頭嘅部分嚟嘅。咁好啦，講完成架車啦，我哋講下青色嘅版本啦。好啦，嚟到咧呢個車嘅青藍色嘅版本啦。咁其實咧摸上去嘅質感咧係有少少凹凸嘅質感嘅，比起光滑嗰個版本啦。值得留意嘅部分係咩呢？就係佢喺碳纖紋理嘅處理。啱啱都有講過啦，銀色嘅
呢個係黑色版本就用銀色嘅拉絲嘅紋啦。咁但係嚟到青綠色嘅，即係青藍色啊，應該咁講，青藍色嘅紋理上面咧，佢用上咗一個我見到咧佢唔係黑色嚟嘅，亦都唔係灰色嚟嘅，係一隻好似好深嘅藍色啦，令到咧你從一個唔同嘅角度咧都可以睇到佢嗰個碳纖嘅紋理係非常之突出嘅。咁呢一樣嘢咧亦都係佢聰明嘅位，點樣用一個調和式嘅比例咧去做到一個效果啦。嗱，咁整體印刷亦都唔需要點樣講噶啦。嗱，咁兩架車咧最特別嘅地方係咩咧？喺內籠部分結構咧基本上都係一樣噶啦。咁最主要一樣嘢就係碳纖版本即係青藍色嘅咧，會配上一個 LMGT 嘅一個 link 啦，而普通版本咧就會用上一個我哋叫 FN 嘅 link 嘅。咁嗱，我內籠唔打開啦，咁都係講嗰句啦，即係我唔想嚇 sell，但係你哋有興趣嘅都係去睇下呢一款Saturn 啦，咁我右上角嘅資訊欄都有啦，咁你就可以去睇啦。其實今集咧點解會冇可購買指數呢？因為咧我上網睇個價錢都真係都幾海鮮價，我亦都唔想去即係鼓吹大家喂一定要收下呢一樣嘢，因為唔同嘅價錢，市場上面嘅定位亦都唔同啦。咁就係咯，大家有興趣真係可以去睇下。嗱，最後咧，最後會送上呢一架由 Edwin 師兄借出嚟嘅一架黑電鍍啦。咁其實黑電鍍亦都值得一講嘅。好，咁我哋咧再細心拎起佢啦。好啦，又睇下呢一部黑電鍍啦。咁其實咧嗱，先講車身先啦。車身嘅原體咧源自於本身嘅Inno 64嘅 GT-R 嘅 R-Twin 啦，咁其實我之前都講過噶啦，喺之前嘅影片嗱，又再插播多下右上角嘅 info box 咧，就會講翻我之前嗰部 R-Twin 銀色嘅。咁嗱，其實呢部車亦都冇出處啦，咁出處係來自於嗰個展覽啦，咁呢個都唔講啦，略咁講啦。嗱，先講其實咧呢架車點解我會冇買到啦，因為其實價錢真係比較貴啲嘅，有啲已經升到可能280到300幾蚊啦。咁可能我都要考慮下，究竟入碳纖定入呢部？咁我最尾都係揀咗佢啦。咁始終珍貴度嚟講咧，兩者都相若㗎啦。嗱，咁講少少啦。咁其實咧呢種黑電鍍嘅質感咧係非常之靚嘅。我自己就真係，其實當時我都有猶豫過究竟買唔買，因為真係都好鬼靚。佢呢一種黑色咧，佢同鋼，即係你遠睇你以為係鋼琴黑啊，但係其實咧佢嗰個質感咧，嗱，大家會見到電鍍嘅質感咧喺反光嘅處理，嗱，大家見到我隻手指啦，喺反光嘅質感係完全係唔同，係兩回事嚟嘅，而且會更加突顯到車身嘅線條啦。嗱，喺黑電鍍上面嘅呢一啲紋理咧，亦都清晰啦。咁呢啲亦都唔需要講噶啦，直頭都一模一樣咁滯啊。嗱，咁值得留意嘅部分係咩咧？就係喺呢一個我哋叫做尾翼嘅部分啦，咁係咧佢少少嘅位置，哇，真係好難影，因為佢係咁反太犀利。尾翼嘅部分咧，其實佢係有做到少少嘅碳纖維嘅，大家亦都可以見到啦。嗱，咁最後亦都講少少點解我會問 Edwin 兄去借呢一部車咧？其實咧如果大家日後真係再遇到任何電鍍嘅產品咧，即係尤其黑電鍍，因為咧黑電鍍咧係比起其他嘅電鍍咧嘅做法咧係更加難嘅。咁點解咁講咧？因為我當時車仔展咧亦都有問過相關人士，咦，你哋會唔會話出多啲黑電鍍啦？咁但係其實佢哋就話，黑電鍍嘅損耗咧係比起一般嘅銀電鍍或者金電鍍咧係更加難啊！你當1000架車為例，有40%嘅車咧係會有要重做，甚至係要報廢嘅。咁點解會咁講呢？嗱，銀色嘅位咧，相對地咧，就算可能佢架車上面有塵咧，有啲位置可能都冇咁顯眼。但係黑電鍍咧好得意嘅，佢一有一點咧，其實基本上成架車一兩點可能已經成架車都唔要得，而且咧整體嘅質感咧亦都相對地比較難做嘅喺顏色上面。即係你話私人級嘅，即係我哋自己做咧，我哋做黑電鍍都唔係都可能10次得1次係得啦，可能有啲高手可能次次得啦嚇。咁我戴個頭盔先，可能但係我咧就真係10次得1次得咯，咁所以我都做唔到啊，到而家都做唔穩定，所以都決定暫時擱置埋一邊先啦。咁你諗下嚟到工業級啦，可能佢哋會好好多嘅，因為始終都有大型噴房啊各樣嘢啦，咁大致就係咁啦。嗱，咁我一口氣咧就講晒3部車啦。咁呢3部車嘅價錢咧都已經係去到一個
我都唔識講，即係都係講嗰句，大家有興趣嘅就去買啦。咁但係即係我唔鼓吹大家一定要去追嘅，因為始終價錢唔係平。第二樣嘢海鮮價，第三樣嘢亦都係即係有啲棘嘅位就係，喂，你要儲齊晒呢3部都唔容易嘅，係啦。咁大致就係咁啦。咁我哋去做總結啦。好啦，咁大家咧已經睇晒3部車啦。咁我相信咧呢一隻碳纖顏色咧嚟緊應該會出現喺唔同嘅場合入面啦，亦都作為佢哋 Inno 嘅呢一個生招牌啦。咁嚟緊咧月尾啦，咁再講翻一部咧，我已經講過好多次嘅一部車啊，大家又估下係咩嚟㗎？紅黑色嘅，係啦。咁記得要留意啦。咁最後一樣嘢啦，咁喺影片嘅最後可以做一個呼籲，就係未訂閱嘅朋友希望可以訂閱啦，因為我睇到後台都多咗好多未訂閱嘅朋友仔啦。咁記得要撳鐘仔全部，咁先可以支持到我嘅。咁最後一樣嘢，希望可以俾個 like 我啦。最緊要就係俾留言，等可以 YouTube 話我俾佢聽我嘅影片嘅存在同埋我嘅存在。係啦，就係咁啦。咁我哋就下集見㗎喇喎，拜拜。